大家好，咁今日呢，我就將我嘅受害經過講俾大家知。咁呢，我前幾個月就係呢間叫做東城嘅投資貴金屬公司投資。咁呢，初頭呢，以為呢，佢個背景係東亞銀行，以為信得過啦。但係點知呢，當我投資嗰陣時，個經紀就猛咁同我講話係唔會蝕嘅，唔會蝕嘅。咁我就信佢啦，因為見近排金價嗰個上落好犀利。咁呢，佢呢嘅手法就係帶我哋去真係喺東亞銀行入邊嘅，喺東亞銀行入邊有個地方喺度講座，咁就以為信得過東亞銀行咁大間公司唔會呃人啦。但係點知呢，後尾就蝕咗好多錢啦。咁蝕咗好多錢之後呢，嗰個經紀叫做陳展希，咁我個經紀呢，就叫我再投資多啲落去。點知結果一樣都係輸嘅，咁就輸咗我幾十萬。咁呢，希望大家唔好再俾呢間公司呃啦，叫做東盛經紀集團，相關網址東亞銀行。原來咁大間公司都係呃人嘅，請大家明白。